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X06.L 啊！咁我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Highfield Park 啦。雖然我知道之前我都拍過啦，咁不過都冇所謂啦，都係揾下題材拍啫。咁我今日咧就嚟到 Highfield Park，咁我頭先咧就打咗陣網球啦，咁跟住而家咧就行咗去 Highfield Park 嗰個行陣。咁我今日咧都會周圍咁行下嘅。咁呢度已經見到部雪糕車，不過我知道啲雪糕好貴就唔會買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即刻出發先。呢度係嚟到個湖啦，好多鴨仔，同埋有啲天鵝。今日有人可以喺度撐呢一啲，我唔知叫咩 canoeing 啦，英文就係、不過我唔知中文叫咩。個環境都幾舒服嘅。呢度有間 cafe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可能都係大學旗下嘅。咁我諗都啱啱見到都有好多人食嘢，咁我而家繼續周圍行下先。我哋而家就行上去睇下嗰個 campus 啦。咁呢一度而家春天都有好啲，有啲好靚嘅櫻花喺度。咁呢一座咧就係個 campus 嚟㗎。咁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入去行下啦。如果冇就繼續沿住個公園周圍行下先。有一棵好靚嘅櫻花，應該係3棵連住喺度，真係勁靚。我之前都有影過呢一座，同埋之前有一次我係落雪嘅時候嚟嘅，所以特別靚咯。而家春天有好多呢一啲好似水仙花嘅東西，呢啲就未出啦。我哋而家過橋先。兩邊都 OK， 都幾靚嘅。我哋而家就離開啦。咁但係今次咧就喺個Central Entrance 嗰度出翻去嘅，係啦。今日天色麻麻地。好啦，咁今日嘅 vlog 咧就嚟到咁多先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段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咧。咁記得撳埋鐘仔就出俾通知，咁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